打緊邊爐啊？啱啱開幕啊！未播咯你個早奶最緊喎，唔好。今日我哋煮咩菜啊？首先落啲油，爆香個八角，爆香個香料。呢個係出邊嘅火㗎。一邊係出邊。今晚邊個炒嘢啊？仲有得。好香。嗰個葱頭咧淋啲，即係today cooking show 啊！阿恩炒，淋啲咯。阿恩煮飯。天氣都冇開火，又開細火啫喎。啊，開細火先啦。啊，民工出細貨。你係一鑊熟，佢又有步驟。今日用嘅油係老公油。落。呢啲係細心嘅。我覺得大火爆香啲。頭抽。開出邊嗰個細火啊！夠熱喎。我睇咖喱。呢度pecah minyak. Bisa no santan kan.自己調啊！自己搞啊！得盤咧。